係你啊！你終於都嚟啦！有啦，有啦。藥室預言皇宮侍衛長個女身體會康復，果然應驗。之後藥室繼續住響佢屋企，好得佢信任。轉眼過咗10年，快啲趕晒呢班術士走，唔係就拉晒去斬頭。普提法爾，我聽講你屋企有個人識解夢噶噃。冇錯，係啊，弊啊！佢有個奴隸叫做藥室，講佢嘅嘢嚟聽下。起身啦，但係就唔可以喺法老面前抬高你嘅頭。你聽住，我最近成日發住呢2個怪夢，但係冇人話到俾我知佢哋係咩意思。如果你解釋到俾我聽，我一定會對你重重有賞。咁你而家聽清楚，我會形容2個夢俾你聽。我夢到我喺尼羅河邊，突然間7隻健碩肥壯嘅母牛從河裏頭走出嚟，慢慢行上去岸食草。然後又有7隻好瘦弱嘅病牛從河升上嚟，走上岸邊。呢啲病牛慢慢走近嗰7隻強壯嘅母牛身邊，食咗佢哋。至於第2個夢呢，就係咁嘅。我夢見一棵小麥長出7支健康嘅麥穗，跟住又長出7支細弱同俾東風吹到變焦黃嘅麥穗嚟。佢哋越生越長，仲將原本嗰7支粗壯肥大嘅麥穗吞埋添。你諗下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佢哋嘅含義俾我聽？呢啲係天地嘅造物主俾你嘅預兆，佢係真神，並唔係你哋所崇拜嗰啲偶像嚟。